用電量係好大嘅，同埋尤其是我哋，譬如有時同阿 June 出嚟走埠啊，我哋每一日都係喺唔係喺酒店嘅時間係好長嘅，冇時間叉電嘅，所以咧今次呢一部電話咧，其實佢就加強到又有1730個 mAh，咁佢嘅電嘅佢嘅用電量係大好多。係，咁就可以隨時隨地都可以即係用得到啦。係啦，就用一整日都可以夠電。尤其是你哋要去其他嘅地方，唔係話即係下下可以都有個 HiFi 俾你聽到啊，有咩睇啊咁樣。Backstage 咧，好似頭先我哋啱先試咗個，我用 Mr. 首歌又好聽，但係揾唔到 Alan 首歌，但係唔驚。好嬲係咪啊？好嬲。唔緊要嘅，OK，但係後邊喺度 play 嘅我喺度聽緊，跟住爭啲唔記得講咩。記得講咩？係啊，但係 OK 就幾大聲。喂，你唔好以為我哋 layman 用啲 layman 嘅方法去同我哋介紹音樂喎，唔係 Alan 啲歌唔係淨係大聲嘅啫喎，即係你講到 Alan 啲歌佢好大聲嘅去唱歌咁樣。講到大聲就梗係 June 啲歌行啲，同埋大聲啲。係啊，嗱你哋兩個都係專業歌手啦，咁不如我哋唔使擔心嘅，我哋台下邊好多對音樂都有少少認識，唔使淨係學大聲同埋細聲咁簡單嘅。咁我想問啦，咁你哋即係會即係對音樂要求會高少少啦，咁又好似即係呢部即係手機頭先你聽落去音質方面如何咧？我招你講俾我聽下。其實咧，我哋而家一打開 email 咧，佢哋大人都係會收到 MP3。係。咁 MP3 其實大家都知道係一個好壓縮嘅一個 wave file。係啊。咁我哋做唱片係完全係零啊！我諗成1000啦，如果要去 compare。咁有好多時我哋即係平凡人、平常人一 download 嘅 MP3 就會哇好勁聽歌，咁啊情願會花啲錢去買啲貴啲嘅 headphone。係。咁我覺得其實呢個 HTC 佢呢個功能就俾埋個靚 headphone 嚟。係啊。我哋就算聽 MP3 就可以聽得好聲啲。咁但係我都係覺得買真嘅唱片，再 download 佢個電話度先。咁然之後係，或者可以你索性可以放將啲 wave 嘅 file 都可以放落部手機當中。咁然之後你聽翻 wave 嘅 file 嘅時候，你就可以聽翻佢啲音質。咁但係講到最後都要講緊你可唔可以用一個好嘅耳機先可以分得到個音響。咁所以就呢一個即係Beats 嘅呢個 earphone 咧就可以做到呢件事。Your Beats。咁啊好啦，咁啊 Your Beats 有咩好咧？不如交俾你講 Alan 啦。其實咧，因為我哋除咗買唱片之外啦，我哋自己做好多嘢嘅，做 demo 嘅時候咧，都會擺翻落個手機裏邊。有時或者 send 俾人啦。係啦，成日可以聽住啊嘛。咁 Your Beats 嘅 earphones 真係我諗從來都冇試過可以隨手機附送一啲咁 high quality 嘅 earphones，仲係一種入耳式嘅 earphones。呢一個 quality 已經足夠我哋做嘢嘅時候可以聽清楚嗰啲音樂嘅質素咯。其實而家好多即係譬如音樂人啦，咁大部分我哋即係聽嘅 earphone 咧都係用入耳式嘅，咁可以聽得即係格外啲噪音啦，同埋可以更加仔細可以聽到啲音質，咁都係呢個入耳式耳機裏邊咧最好嘅地方嚟㗎。咁啊 Rose，咁你又點睇咧？你唔係音樂人喎，你呢方面認識都應該唔少啦，係咪？都有㗎，因為頭先呢我睇過入邊咧，原來佢依家呢個播放軟件咧，同埋呢個界面咧係加強咗好多，完全真係可以即係符合用到呢個 Beats Audio 嘅。係，冇錯。咁啊，因為頭先我都聽過啦，咁啊只要咧，咁我哋嘅 Beats 嘅耳機咧一插咗落個風度咧，咁佢即刻可以 sense 到，呢個就係 Beats 嘅耳機啦，咁啊即刻咧可以啟動咧佢嘅程式，令到咧佢喺軟件啦同埋硬件上面咧配合得更加好嘅。咁啊，你都知道唔少喎，再介紹多啲好唔好啊？我記得因為成日我攞嚟睇戲㗎嘛，好似我對新戲嘅 trailer 頭先我睇過，試過咧喺平時嗰啲睇咧，好似冇咁震撼喎，因為嗰啲係啊睇緊爆破場面咧，唔知點解冇咁震撼。但係頭先咧我就用埋呢個 Your Beats 嘅入耳式耳機，聽埋落去，哇！真係好一流啊！係冇錯，視聽之餘咧，視好緊要，聽都好緊要㗎。冇錯。咁啊就有翻晒嗰啲爆破嘅聲效啦，咁啊你可以完全